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攝錄，又係我 Andy 啊。咁啊，啱啱啦 Ricoh 就推出咗最新一部咧，就係 Victor X 嘅360相機。咁我哋今日啦，首先啦條片開頭咧，就會為大家咧係介紹下佢一啲嘅外觀啊，一啲嘅資料方面嘅嘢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出去咧做一啲嘅評測試下佢嘅喎。好啦，咁啊，首先第一件事，外觀協會啊，梗係睇外觀先嘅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啦，咁啊呢部咧就係 Victor X 啦。咁佢外觀咧就係用上呢個咧係鎂合金啊嘅外殼去製造啦。咁而咧鏡上邊咧，你見到因為呢個係一個360相機咧，所以佢會有兩個咧唔同嘅鏡頭嘅喎。咁啊，而今代裏邊嚟講咧，佢又有一個2.25吋一個好大嘅輕觸式螢幕啦，而下邊咧亦都會有一個咧錄影嘅按鈕喺度啦，就非常之方便咧去撳掣啦。咁而咧佢機身啊側邊咧會有一個嘅開關掣啦，亦都會有一個咧係切換呢個模式嘅按鈕啦。咁而側跟另外一邊咧，亦都會有呢個錄音嘅孔啦。咁大家用嘅時候咧，小心隻手咧唔好撳到佢啦。咁啊，最後啦，亦都會啦，佢係用上咗咧同GR3系列一樣嘅一嚿嘅電池啦。咁同埋咧，佢亦都係可以咧插呢個咧係 micro SD 卡嘅一個嘅插槽啦。仲有最後一樣嘢啦，咁佢亦都會有呢個咧可以裝到啦，我哋平時啲腳架或者自拍棍嘅一個咧窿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亦都會講下咧呢部機嘅一啲規格啦。嗱，咁頭先都講咗啦，機上邊有兩個鏡頭啦。咁同樣咧，佢都用上咗咧係兩枚咧係1/2吋而係4800萬像素嘅 CMOS 感光元嘅喎。咁而佢影相方面啊，佢嘅最高規格咧係可以拍攝到6000萬像素嘅360度全景照片啦。而影片方面咧係可以最高咧係拍攝到5.7K 30格嘅一個超高清影片嘅喎。而電池方面咧係採用呢個可換式嘅電池設計啦，咁佢嚿電咧都係用翻咧係 Ricoh 咧 GR3或者3X 嘅 DB110嗰嚿電啊，如果你本身有咧，亦都可以用得翻啦。咁如果唔夠電咧，除咗換電之外咧，亦都可以用呢個尿袋啦，係可以用呢個 USB-C 咧係做呢個充電嘅喎，咁亦都同時咧係一路充電咧係可以一路拍攝嘅。而記憶卡方面啊，佢頭先都講過啦，就可以用呢個 micro SD 嘅記憶卡啦。咁如果唔用卡嘅話，例如可能真係唔記得帶卡嘅話咧，都唔使驚喎，因為佢本身咧亦都內置咗有46G 嘅一個容量喺入邊噶啦。而重量方面啊，連埋電池連埋卡咧，都只係170g，咁啊非常之輕啦。好啦，咁啱啱咧都介紹咗佢啲嘅資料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不如出街啦，實質試用下佢睇下點啊！咁我哋咧而家就會搭船過海，咁我哋就會拍一啲片啦，就測試下咧佢嗰個質素啦，同埋收音嘅效果會係點咯喎。360度人肉 Google 地圖，插喺個背囊度，我周圍行咯。可唔可以兼職嘅 Google 請我？我係嗰啲咩號啊？佢喺度攝錄號，攝錄號高。咁我哋咧就頭先出去試完咧就翻嚟啦，咁可以講下咧我哋一啲嘅用後嘅感覺會係點嘅喎。咁首先啦喺電量方面啦，始終咧如果你有用過 GR3 都知咧，其實嚿電咧都係如果淨係影相都係影到大概300張度啦。咁如果俾佢用嚟仲要拍 4K 嘅話咧，咁其實個電量咧係大家都會知道咧，其實係唔係好足夠。咁所以一係咧你就要買多幾嚿啦，一係咧你就可以用一個外置式嘅充電啦，去為佢充電一路拍攝啦，我覺得咧就會好啲啦。咁我哋咧就睇下佢嘅開機時間啦，因為咧我覺得佢開機咧都會比較慢少少嘅，咁我哋睇一睇啦。開始啦。
大約咧係15秒嘅時間左右啦，就可以見到有畫面可以用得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要拍攝一啲緊要嘢嘅時候咧，咁可能咧你就反而咧開住部機咧，唔好特別熄咗佢啦。用得360相機啦，大家都知啦。咁其實有一樣嘢佢好特別咧，就係佢個接駁位啊，因為佢係360度噶嘛。咁你拍攝咗之後咧，咁其實如果你想你自己揸住個自拍棍咧，係可以喺個畫面度唔出現嘅話咧，最好就買一啲咧唔好咁粗嘅自拍棍。好似我手上呢一支自拍棍，嗱呢個粗度咧，咁呢個畫面度咧都唔會見到佢會出現啦。而收音方面啦，如果我自己一個人去用啦，揸住咧錄我自己把聲咧，我覺得都尚算清晰嘅。但係如果我隔離有多個人去錄佢把聲咧，就會比較細聲啦。咁同埋咧，佢錄環境聲咧都比較係犀利噶。即係但係咧當你講嘢嘅時候咧，我都會睇到佢哋分得出咧，究竟係我把聲啦定係環境聲咯。咁而佢錄環境聲咧，如果就算環境好大聲咧，佢都未至於話好拆聲。咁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。而家就試下睇聽唔聽到把聲啦。而家就試人哋 busking，而家錄到咩效果啦？我哋入去。咁而佢呢個咧係2.25寸嘅咁大個嘅輕觸式熒幕啦，我覺得咧係非常之方便啊！熒幕咧就會呢個輕觸式設計啦。咁例如啦，我哋想去調校嗰個拍攝嘅角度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咧去隨時去喐動啦，係啦，可以翻轉頭啦。咁啊，亦都可以啦，係有唔同嘅 menu 啦，嚟向下拉咧，咁佢就會有開校啦，嚟 WiFi 啊呢啲啦，好多唔同嘅設定啦。咁例如咧，你想咧去睇翻咧，我哋拍攝咗啲咩咧？由左邊咧拉去右邊咧，就可以揀翻啦。咁由下邊推上去咧，我哋就會有即時會有嚟 White Balance 啊、曝光補償啊，亦都可以校到啦。喺右邊推過去啦，就會一個 Plug In 啦。咁如果咧，我哋撳一撳呢個設定掣啦，咁佢就會有一個拍攝嘅設定嘅彈咗出嚟啦。咁例如視訊大小呢啲咧，你就可以設定翻咧你嘅影片嘅格式。咁基本上咧用咧都係非常之順暢同埋方便嘅啫。咁而影片嘅拍攝格式方面啦，咁佢最高拍攝咧可以去到咧 5.7K 30格嘅格式啦，咁之後就會有 4K 嘅60格啦、4K 嘅30格同埋2K 嘅30格嘅。咁大家用嘅時候咧，會留意翻喎。第一樣嘢就係，如果 4K 30格同埋2K 30格咧，就可以喺翻電話度即時咧去睇翻個 preview。但係去到 5.7K 嘅30格或者 4K 嘅60格咧，喺電話就唔可以做 preview 啦，咁就要之後啦插翻落電腦先睇到啦。我哋經過今日咧去出去測試啦，咁我哋主要拍攝嘅影片啦，都係用咗呢個咧 4K 60格嚟做拍攝。咁我哋發現啦，如果用 4K 60格嚟做拍攝嘅時候啦，我哋嘅時限咧大概咧去到咧係8分鐘至到10分鐘左右咧，佢就會出現一個咧過熱嘅情況，咁就要熄咗部機啦，等一陣咧凍翻少少咧，佢就先可以再繼續做拍攝。咁其實 5.7K 30格大概都係咁上下嘅時間，咁但係如果你用翻咧 4K 嘅30格或者係2K 嘅30格咧，佢就唔會有出現呢個過熱嘅問題。咁呢個咧大家用嘅時候咧就要留意翻喎。咁連接相機咧會有2個 Apps 嘅喎，其中一個咧就 Ricoh FEAR 呢個啦，咁佢就係可以控制相機嘅做拍攝啦。咁如果你想剪片嘅話咧，你就要用呢個 FEAR Plus 呢個咧，就可以做到一啲咧剪片嘅效果啦。咁我哋可以入去睇下啦。咁啊，經過啦電話嘅連接之後啦，你會見到啦，可以直接咧係睇翻個畫面咧，係可以咧係控制翻佢一啲嘅選項設定嘅喎。咁亦都可以啦嚟撳一撳呢個啦，咁啊可以咧睇翻一個全景嘅畫面啦，去做調整啦。又或者咧，我哋教翻咧只係一個單角度去拍攝嘅啫。咁呢啲咧全部咧我哋喺機度都可以去做到啦。又或者咧，我哋可以將咧頭先拍攝嘅影片咧，係即時咧係過落電話咧，亦都係可以嘅喎。係啦，咁啊呢啲咧我哋都可以，不過留意啦，只可以咧係一啲 4K 嘅30格啦、2K 嘅30格嘅影片咧，先可以咧直接過落電話嘅，其他咧都唔可以咧直接過落，就要抄翻落電腦啦。咁我哋咧頭先就將條片咧就抄咗落去啦，係 Ricoh FEAR 嗰度啦。咁如果我想用FEAR Plus 嚟去做剪接就係點咧？例如我頭先咧已經係做咗呢個抄相嘅動作啦。咁我哋咧撳一撳條片，右下角呢度咧有一個啦，係在 FEAR Plus 中編輯，咁我哋就會彈咗佢啦。
咁入到去啦，你可以做翻咧好多唔同嘅編輯嘅，咁啊，例如可以 mark 翻 point 啦，由邊度開始，邊度結尾，係邊個畫面咧？呢啲咧大家咧都可以自己試下啦。同埋拍攝影片方面咧，佢係有一個時限咧可以俾你 set 嘅喎，分別咧係會有5分鐘啦，同埋25分鐘嘅。咁基本上咧，所有嘅格式咧都可以咁樣 set。但係頭先都講過啦，其實 5.7K 嘅30格或者 4K 60格咧，佢大概拍到8分鐘度都已經會出現呢個過熱信號。就算你開25咧，其實你都拍唔到咁耐。咁我反而建議咧，你真係寧願 set 5分鐘。咁你拍完一段之後，等佢休息下再拍，我覺得會好啲咯。咁而有一樣嘢咧，大家咧可以放心啲嘅，起碼我自己用嘅時候咧都唔會出現呢個問題，因為我試過曾經咧係用呢啲嘅無反啊，其他牌子嘅無反機咧，我做呢個 4K 拍攝咧，佢突然間冇電或者突然間過熱嘅話咧，條片係冇啊 ，save 唔到嘅，救唔到嘅。咁但係咧呢部機咧，如果佢真係突然間係過熱啊或者斷咗嘅話咧，佢條片係會喺翻度嘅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非常之重要。而畫質方面咧，咁啊我經過我自己嘅測試啦，咁啊。其實咧，同一般嘅一啲嘅運動相機啊嗰啲咧，我覺得個質素咧都係差唔多嘅。咁當然啦，就冇得同一啲嘅無反嗰啲去做一啲嘅比較啦。咁有一樣嘢留意咧，因為你如果擺翻落電腦咧去做剪接嘅時候咧，咁其實你係可以放大縮細嗰個360嘅畫面嘅。咁你就唔好將嗰個畫面咧放得太大，因為如果你放大咧，其實佢就會起格嘅。咁你就要留意翻自己控制翻咧嗰個嘅大細啦。而部機咧會有一啲嘅額外嘅功能咧，可以提供到就係咧，佢可以直接啊係串流啦，可以做一個咧網上即時咧係直播去呢個360嘅畫面嘅喎。咁啊而家都好興 Zoom 啊或者教學啦，咁啊可以運用呢樣嘢咧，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。咁而買翻嚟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係要裝嘅，咁你可以咧去到 plug-in 嗰度啦，佢有個 market 嘅嘢啦，去裝翻落去咧就可以用得到噶啦。咁而定價方面啊，佢係6380蚊啦，咁就會3月咧，其實都已經出咗噶啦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咧，可以出去睇下啲鋪頭咧，佢有未咯喎。咁啊，經過今日測試使用啦，咁我覺得咧，其實佢都好方便嘅。咁啊，第一樣嘢有個大嘅觸控嘅屏幕啦，即係有啲咩你可以喺度 set 晒睇晒啦。咁360基本上用咧，我覺得係唔需要有啲咩技巧嘅。基本上你有支自拍棍，或者你就算一隻手伸長少少咧，咁啊雖然個頭大少少啦，如果唔係基本上咧嚟你拍前邊啦，或者舉高咧去拍周圍嘅環境咧都可以用得到，咁我覺得係冇乜難度咯。咁但係佢可以玩到嘅變化會多好多，例如咧你見到有啲咧可以少少星球咧，即係嘅整到呢個畫好似咧喺個星球仔啊小王子咁嘅畫面，佢可以做得到啦。亦都可以隨時咧去剪接嘅時候咧，可以一時咧就 show 前面嘅畫面，一時 show 後邊嘅畫面啦。咁我覺得咧個玩法都比較多嘅，咁如果中意啊一啲特別嘅效果嘅朋友啦，咁我覺得你哋可以試下啦。咁而亦都而家咧好興咧，就係拍一啲 VR 啊嘛，係咪 Meta 啊嘛而家？咁咧其實佢個 Apps 咧係可以做到將你個360度嗰個呢個嘅影片啦，佢可以咧係分隔咗係一個兩格畫面喺個 Apps 度可以做到，你就可以即時用嗰個咧 VR 眼鏡咧可以睇到一個 VR 效果。咁我覺得咧呢個咧都係一啲嘅比較特別嘅玩法。如果中意玩呢啲效果嘅朋友咧，咁可以試下啦。咁我哋今條片咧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啦。記得撳埋鐘仔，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啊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